今日我哋嚟試新嘢，試咩新嘢啊？漢堡扒，叫咩名啊？福岡漢堡扒。哇！哇，係牛扒啊！佢話要點樣話？要擺上好多人煎嘢，煎佢。哇！我成身係領嘢添。同埋我哋有拜拜。哦，即係咁樣放個窿，你自己喺度整個窿食。開窿唔好食㗎，你知唔知我冇玩都快玩啦。哇！我個都到咗啦，係一個咁高嘅漢堡扒。原來咁樣嘅，我呢個嘢喺度吉落去，之後咁喺度煎佢，因為變咗好似煎肉餅咁。係啊，頭先呢度肉咧生嘅咧喺呢度，即係啲生肉咧，即係溝咗，即係擺咗喺個蛋上面咧，之後我又唔敢食個蛋，所以而家要炒晒熟個肉，之後先至再要煮翻熟個蛋。原來呢度咧白飯係免費無限添加，笑我啦喂！我知呢個沙律咧係遲咗嚟俾佢，但係佢而家車 Q 晒嚟佢。解鎖食法啊！油冧冧咯，咁咪？梗唔會啦，勁油冧冧啊！我哋咧就係食呢個二人餐嘅，我覺得有得玩有得食都 OK 啦。